嗱，如果你要去到我自己唱歌咧，我真係22歲開始先至踏上自己唱歌嘅。21歲我喺香港開始唱歌啦，因為我離開咗我爸爸屋企啊嘛。20歲之前我所去過星馬嘅咧，都係跟隨片登台嘅。係啊，係同我爸爸一齊隨片登台。嗰陣時都未用到 Alice， 只係玉女明星馮素波嘅啫。喂，玉女明星喎，梗係啦，嗰陣時得10幾歲仲唔玉女咩？係咪啊？係咪個個都係呢個名嘅咧？但係應該係啦，即係中文多數啲後生啲叫玉女嘅，唔通叫艷星咩？艷星就係嗰啲嗰陣時冇乜得揀嘅啫，一係就叫艷星，一係叫玉女，係啦，就唔似而家有好多稱號啊嘛。係咁我就叫做玉女影星馮素波。咁後嚟咧，跟住出嚟唱歌咧，香港咧叫我叫做影壇公主啊、玉女歌星啊，尤其是七公主之後啦。係啦，當然七公主之後啦。係啦。咁咧喺香港嘅樂壇裏邊咧，佢都要擺一個銜頭喺佢嗰個叫做玻璃箱裏頭啦，就擺我張相啦，咁就有個稱呼就叫做玉女歌星。後嚟咧唱歌廳先至改翻銀壇公主嘅，係，即係佢要俾啲報紙登廣告啊。